好啦，開始呢條片之前呢，再次鳴謝翻觀塘嘅 Sometimes Lab，之前呢就送咗呢隻錶俾我嘅。咁雖然呢都有唔少嘅 YouTuber 都有介紹過噶啦，咁都算係好多錶友呢，因為呢一隻呢而對呢個牌子改觀嘅一隻 Valencianico 嘅一隻 Ultra Black。你可能會問啦，偏偏一隻咁冇 design 嘅一隻錶有咩特別呢？你哋班錶迷呢係咪亂嚟嘅呢？咁其實牌子咧就好後生嘅，短短7年間嘅啫，由兩兄弟成立嘅，都係嚟自於意大利威尼斯嘅。咁所以亦都解釋咗個名嘅由來啦。而個 logo 咧，嗰個十字咧，都係一種好有古歐洲味道嘅，因為係 inspire by 呢個聖 Mark Square 嘅一個鐘，而鐘上面嘅一個好文藝復興風格嘅一個十字。整體嘅 logo 咧都有啲貴氣嘅味道嘅。點解咁講呢？令我諗起 VC 嘅呢一個馬爾他嘅呢一個十字啦，以及 PP 嘅呢個十字，都用咗一個十字作為一個 logo 嘅。咁似乎呢個新興嘅牌子呢，都好似捉啱咗呢個玩法啦。嗱，本身呢個牌子呢個定位呢，就偏入門嘅，咁我哋標迷都或多或少有留意佢哋啦。咁但係呢，以我為例啦，直到呢，佢哋真係出咗呢一隻錶啦，打動咗我。我諗好多標迷應該都有同感，真正令到標迷呢好認真咁留意呢一個牌子噶啦。你可能會問啊，喂，搞錯啊，冇咩款嘅啫，呢隻錶有咩特別呢？嗱，特別在於呢，佢就係冇乜款，簡約到一個極限啊！嗱，人類呢就係犯賤嘅。當你見到坊間嘅錶呢，有 index 啊，有個 logo 啊，有啲數字啊，咁只要有啲牌子呢大膽咁做個唔同呢，就可以 stand out 噶啦。因為你少見啊嘛，就自然覺得好破格啦。咁但係作為一個新興嘅牌子呢，都咁嘅舉動呢，絕對加分嘅，幾大膽嘅，值得留意嘅。另一個最大嘅原因啦，就可以平玩呢個 Ultra Black 啦。因為玩錶嘅呢，我諗一定會知道百厭嘅牌子 Moza 呢，都喺幾年前出咗一隻 Ultra Black 嘅。佢好似唔係叫 Ultra Black 啦，有另一個名啦。更加誇張嘅呢，個 dial 呢，真係乜都冇 ，logo 都冇。夠晒癲，夠晒僵。咁最好玩嘅地方就係呢，只要你識嗰隻錶呢，就一定認得出嗰一隻呢係 Moza 噶啦。你話癲唔癲啊？不過 Moza 嘅呢一隻呢，印象係白金殼咁啊，所以成為呢都10幾萬以上啊。嗱，真係好有愛呢，同好有財力呢，先會攞10幾萬去買一個咁嘅款嘅一隻錶嘅。但係對於普羅大眾嘅話呢，為10幾萬買呢隻錶呢，買啲咁嘅款呢，應該都幾難接受。咁啊，偏偏 Valencianico 呢就推出咗啦。咁相信我諗個動機呢應該都好簡單嘅啫。我個人主觀地呢，即係提供一個親民嘅版本，唔使4000蚊港幣呢，就可以玩到呢一個感覺啦。所以亦都因為咁啦，令到好多錶迷呢，因為呢隻錶呢留意咗佢哋。我覺得策略上呢，絕對稱得上成功噶啦。至於講翻呢隻錶啦，嗱，個型號名我就唔係好 sure 點樣讀啦。佢係一個 Ultra Black 40啦，咁啊40嘅意思即係40mm 嘅直徑啦。咁啊其實佢另外都出咗36mm 嘅不鏽鋼嘅一個材質啦。個 dial 呢點解可以做到咁黑呢？係因為呢用咗一個獨家嘅日本嘅一隻黑色嘅油啦，可以做到吸到99.4% 嘅光嘅。嗱，呢度呢我哋都專登揀咗幾隻唔同黑色錶面嘅，等大家比較一下，用強光照射落去嘅時候呢，嗱，有比較呢就有傷害，好明顯見到個分別嘅。咁雖然呢錶友呢10個9個呢都覺得佢聯繫上呢個 Moza 噶啦，咁但係其實呢隻錶嘅本身嘅 concept 呢就嚟自於太空嘅，寓意住呢探索太空嘅時候呢，經常都會面對漆黑一片嘅嗰個神秘感。咁所以錶底呢，你都會見到一個太空主題嘅一個 engraving 嘅。嗱，機芯方面呢，就係一啲日本嘅Seiko NH35A 嘅一個機芯啦，都叫做有一個 Sapphire 嘅面俾到你噶啦。唯一我覺得個指針就好似個設計好似唔夠特別，就唔夠完美，比較普通。咁啊，始終呢念念不忘翻 Moza 嗰隻錶嗰啲指針嘅。但係以呢個價錢呢，玩到 Ultra Black 呢，都唔應該有投訴噶啦。而至於呢一隻錶呢，成唔成功呢？嗱，你見 Valencianico 呢一而再而三咁推出呢，例如潛水嘅錶圈啦，以及一個沙金石嘅錶盤啦，咁啊朗格呢都成日用呢個材質噶啦，就可想而知佢哋係幾成功。咁但係如今呢，只係需要親民嘅價錢呢就可以玩到噶啦。咁所以呢，都唔難怪錶迷呢都突然間中意咗佢哋，中意咗呢個牌子嘅。
嗱，不過呢條錶帶呢就真係比較普通一啲，印象高 Sir 呢都有出片講過呢一樣嘢。好在就20mm 啦，比較容易去換其他嘅錶帶。例如我哋 K&N Company 嘅錶帶呢，都有唔少黑色20mm 嘅選擇嘅。我個人呢就推薦 Crazy Horse 嘅呢一個材質啦。嗱，另外啦，如果大家都對 Valenciaga 呢以及呢一隻 Ultra Black 有興趣嘅話呢，記得支持翻送俾呢隻錶送俾我哋嘅 Sometimes Lab 啦，因為佢哋真係好慷慨，因為為咗支持我哋嘅 channel 送咗呢隻錶俾我哋。咁 K&N Company 嘅錶帶呢，都同時喺嗰度有得買㗎，其他銷售點亦都可以買到我哋錶帶嘅，可以留意翻 description 嗰度啦。好啦，咁講下呢，又超過咗5分鐘啦，希望你了解到今集嘅一隻錶啊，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